Please give a round of applause for Double Diamond Harry Stang。謝謝謝謝。各位馬來西亞、新加坡嘅朋友，你們好。我唔會問大家咧，我講咩話好嘅，因為我淨係講到廣東話啫。咁好榮幸啦，今次有機會咧嚟馬來西亞呢度同各位分享。咁咧，我記得咧頭先都有講過啦嚇。咁咧，我以前咧係做電腦工程師嘅，咁咧就差唔多做咗15年。咁我過去咧就對電腦同埋對機器咧就多過對人嘅。咁基本上咧同電腦同機器講嘢多過同人講嘢。我初參加呢個生意嘅時候咧，阿 Kim 佢同我講，佢話咧，如果你想喺呢個，佢話咧，即係咁多年佢嘅經驗，去觀察到咧，多上台講嘢嗰啲人咧賺錢會多啲嘅。咁我問阿 Kim，咁有冇例外啊？阿 Kim 話咧，有例外賺唔到錢，但係仲冇例外唔上台講嘢都賺到錢。咁我咁樣啊，咁我盡量去學咯，去做咯咁樣。咁咧，我記得咧，即係我參加咗哲師啊！我係2009年9月9日咧第一個參加哲師嘅。咁咧就喺香港第一個參加哲師嘅。咁我參加咗冇幾耐之後啦，咁我記得係09年嘅10月度咧。咁我同Vincent 同埋 Vicky， 咁我第一個推薦叫 Vincent 啦 ，Vincent 第一個推薦叫 Vicky 啦。咁佢兩個而家都係香港嘅鑽石總裁啦。咁大約喺09年嘅10月度咧，咁我哋咧就開始想搞一個即係 OPP 會議。咁當其時咧，我哋開會咧。我哋要即係我哋要辦一個 OPP 啊，即係有翻咁上下，即係當其時都有啲人開始想做啦。咁我哋不如搞一個 OPP 會議咁樣啦嚇，咁樣。咁講下，咁邊個講好啊？咁我記得阿 Kim 講呢句説話，咁我講咁啊。哇！唔講猶自可，一講咗幾晚瞓唔着。哇！我以前即係對電腦多過對人嘅，咁要出嚟喺個台度講 OPP 喎。咁唔緊要啦，即係都應承咗啦，咁即係幾大啦嚇。咁我記得咧，即係當日咧，我哋租咗一個補習室啊，嗰個補習室咧坐滿晒啊，都坐唔到30人。咁當其時可能得20個人到嘅啫。咁我咧就即係講 OPP 啦。我記得咧講到5分鐘左右咧，嗰啲觀眾咁樣望住我，知唔知點解？我啲汗啊，已經哇成個頭都係由水點慢慢形成緊，變成河流。你大家知道，我呢度比較通透喎。哇！啲人睇到晒喎，咪睇到呆咗啊！跟住10分鐘之後啊，啲汗啊開始滴落地下。我真係感覺到啲汗喺度滴落地下。我當其時咧已經唔知道自己講乜㗎啦。我淨係知道咧要盡快講完我所講嘅嘢，坐翻埋自己個位嗰度。咁咧，我毫不容易經歷咗我人生最漫長嘅45分鐘，跟住咧我坐翻埋自己個位度。咁當其時咧，啲拍檔或者新朋友咧都對我非常之好，佢俾我安安靜靜咁自己坐喺度，佢哋冇走埋嚟咧同我講任何嘢。其實你諗啊，都唔知講乜好，過嚟鬧你咩？你都已經好慘㗎啦，係咪？成條河流俾人睇晒啦，係嘛？過嚟即係讚你咩？又冇理由揞住個良心講㗎，係嘛？咁跟住咧，我嗰次咧真係好安靜坐喺度，跟住安安靜靜咁翻屋企咁樣。咁咧去到大約幾個月之後啊，我哋有機會咧請到阿 Kim 同埋阿 Wendy 咧過嚟香港。咁我哋諗下，哇！呢兩個大人一嚟到，我哋梗係租啲靚啲嘅場地啦。咁我哋咧租咗間即係5星級酒店，租咗一個禮堂。嗰個禮堂咧坐滿晒有200人嘅。咁我哋即係商量邊個講嘅時候啦。咁你話邊個講好啊？又係我啦！我香港第一個參加，第一次搞咁大，梗係我嚟啦。跟住咧，咁我講到大約講咗半個鐘頭到。好好啊！嗰啲汗冇滴落地下，因為我帶紙巾，一有汗嗰時即刻抹咗佢，一有汗嗰時即刻抹咗佢，唔俾啲汗滴落地下。咁但係台下咧，我記得嗰次咧，
阿 Kim 同埋另外一位台灣嘅領袖嚟到。咁咧嗰個領袖咧睇咗半個鐘，即係聽我講嘢講咗半個鐘之後咧，佢咁樣望住我。咦，完全唔同我個樣，咁聚精會神嘅。跟住佢後尾同我講咧，佢話：如果唔碌大隻眼望住你會瞓覺喎。哇！咁咧我講完之後啦嚇，咁阿 Kim 即係同阿 Kim 溝通嘅時候，阿 Kim 有咩意見啊咁樣？阿 Kim 話咧，其實咧我喺呢行咁耐經驗咧，即係大大小小嘅會議我都去過，我聽過好多人講嘢㗎啦。我以為咧我自己嘅定力都好夠，因為咧即係每一次無論啲人講成點咧，我都可以保持到最佳狀態。但係我聽完你講嘢，真係好想瞓覺。頭先咧我坐喺阿 Kim 隔離，我見到佢攞住啲紙，即係之前即係其他鑽石喺度分享嘅時候咧，佢攞啲紙寫低啊。呢啲咧係以往即係佢一向都有嘅習慣啦，就睇下有咩意見俾翻我哋啦。佢嗰日咧有攞張紙出嚟，冇寫嘢，佢冇意見俾我。你有幾勁？我入行唔夠1年，出嚟講嘢，阿 Kim 話冇意見俾你，俾唔到意見你。但係咧，佢嗰張紙咧俾我攞去抌，我立張紙。佢原來有寫嘢，佢寫咗3個Z，一個細嘅，一個中嘅，一個大嘅。佢嘅眼瞓程度要寫出嚟啊！我影響力幾大？佢講完之後咧，我吞咗啖口水，嗰陣時啲汗先流出嚟。阿 Kim 好好，佢繼續俾奶我食。頭先阿 Tracy 講噶嘛，大團隊俾奶我飲，繼續俾奶我飲，即係點咧？佢繼續鼓勵我，繼續帶領我。你哋冇誤會係嘛？我啱啱學嘅啫喎，繼續即係鼓勵我，繼續帶領我啊。咁咧，我記得咧有一次應該大概2年幾後，有一次咧又跟阿 Kim 去上海學習。咁咧，我記得嗰晚咧，就我同其他領袖同阿 Kim 咧一齊開會咧。嗰陣時差唔多農曆新年，我記得咧嗰次嘅上海咧好凍嘅，落雪嘅。咁啊差唔多農曆新年，咁我夜晚開會咧開到3點鐘。咁我哋開到3點鐘之後咧，我哋行翻去自己房啦嚇。咁行下咧，阿 Kim 同我講，阿 Kim 啊企我右左手邊，佢同我講。佢話 Harris 啊，你聽日做訓練喎。我話吓？我聽日做訓練？阿 Kim 嗰陣時應該睇唔到我表情，係比較黑。我話吓？聽日做訓練？我話係啊，我冇人講俾我知嘅，而家咪講俾你知咯。而家講俾我知啊？哦。咁跟住我問，咁講咩話？阿 Kim 話呢度上海梗係講廣東，唔係講普通話啦。我講普通話，我而家啲普通話，如果我講出嚟，你哋都未必明啦。2年幾前講普通話，我心裏面諗，佢哋聽得明，我冇所謂㗎。嗰個夜晚啊，又係一個最寒冷、最漫長嘅夜晚，對於我嚟講。咁啊，朝頭早咧就都要瞓咗一陣嘅嚇。咁啊9點鐘去到會場嗰度。咁咧嗰次咧就同埋台灣2個領袖一齊。咁咧一個林老師，而家係雙鑽林老師，一個咧就而家係鑽石黃老師。咁咧我哋咧就同埋Ewan都有份嘅。咁咧就我哋坐低準備即係上課嘅時候咧，咁咧阿林老師就坐第1，黃老師坐第2，我坐第3。跟住咧。即係上海個領袖咧，就攞個溫單過嚟，攞個流程表過嚟。我一睇，咦？林老師講第1，黃老師講第2，我講第3。跟住再一睇，咦？林老師講30分鐘，台灣嘅林老師。跟住黃老師又講30分鐘，
跟住我講40分鐘喎。我同我領袖講：喂，有冇搞錯啊？佢話冇啊，啱噶啦。嚇！我睇下嗰兩個，佢哋兩個普通話人嚟嘅喎，又做開老師嘅喎，講慣嘢嘅喎。佢哋兩個講30分鐘，點解我講40分鐘嘅？跟住我當其時一坐低，我咩都唔理噶啦。我決定要用我最大嘅力量同埋僅餘嘅智慧，一定要搞掂呢單嘢。跟住我同阿黃老師講：黃老師啊，嗱，你睇下呢個時間表，你一陣間咧同林老師咧一人講多20分鐘。啊，唔係，sorry， 一人講多10分鐘，我都唔會去到咁盡嘅。咁啊，一人講多10分鐘。嗱，你記住同阿林老師講啦。跟住咧，我真係見阿黃老師咧，同阿林老師講。咁林老師出去講咯喎。咁林老師咧講完之後咧，翻嚟啦。跟住我睇下個表，咦，佢真係講咗40分鐘喎，叻仔！我心中就即刻俾個讚佢。跟住咧，到黃老師出去講啦。黃老師講下，因為嗰陣時咧，即係喺上海嗰度啦，即係9點鐘上堂咧，即係成日都好塞車㗎，同馬來西亞差唔多㗎。啲人咧好早起身去嘅，所以咧可能有啲人咧未瞓醒就出到嚟，咁啊即係有啲可能中眼瞓啊，或者即係場面咧比較靜一啲啦。咁啊，上海個領袖過嚟同我講，咁黃老師講緊啦，佢話咧：喂，現場環境咧比較靜喎，你一陣間咧幫我拉高啲氣氛佢。哇嚇！你咁睇得起我啊？我仲要幫你拉高啲氣氛啊！跟住咧，係啊，跟住佢睇個錶喎，跟住我又睇個錶，跟住佢話：喂，原來咧仲有攞啲未食飯啊！你要講成個鐘啊！哇嚇！我要講1個鐘，跟住拍埋。跟住阿黃老師翻嚟，我睇錶，哇大劑啦！佢淨係講咗30分鐘咋，我即係要講個幾鐘。跟住咧，咁啊上台講啦嚇，咁啊長話短説。跟住咧，我上台咧冇辦法啦，我識得乜都要講乜噶啦。咁咧我就即刻將嗰個過程咧，即係啱啱經歷嗰個過程，即係話佢又講30分鐘，佢又講30分鐘，我講40分鐘，跟住我叫佢哋點講完之後咧，跟住台下有個人咧聽到我講咩喎，聽得明我講咩啊？佢想鼓勵我，佢話：美斯。我一聽到呢句説話咋，我即刻個心彈咗句嘢出嚟：你沒事，我有事啊！如果廣東話，你冇事，我有事啊，大佬！跟住咧，我講完啦嚇。如果下次有機會講俾你聽，我點樣講完？我真係講咗成個鐘。跟住落到嚟咧，跟住上海個領袖行埋嚟我度喎。哇！我以為佢講啲找我晦氣啊。佢話：Harris 講得好啊！哇，講得好，多謝你啊！我講呢啲嘢出嚟做咩咧？有時咧，我哋嘅上屬、嘅團隊或者咧系統點樣講咧？俾機會我哋俾機會我哋成長，叫我哋做啲乜嘢？我哋勇敢啲去做。阿 Kim 話成日同我講：你得㗎，你唔得我唔會俾你做㗎啦。其實你知唔知啊？我到今年年頭啊，都仲覺得啊，上海嗰單嘢啊，係咪佢哋夾埋一齊將我潛能逼出嚟嘅？後期我求證咗之後，原來唔係。咁另外咧就頭先有提過啦嚇，我以前咧其中一個即係有個工作咧就喺 IBM 嗰度做嘅。咁我想問咧大家IBM 咩最出名啊？知唔知？IBM 嘅電腦最出名啦。其實咧 IBM 都有出打印機喎，你知唔知啊？好，有啲人唔知啊。咁咧我哋咧即係入到一間新公司咧，其實乜都要學嘅。咁打印機咧都要學，電腦又要學即係系統啊，各樣嘢都要學。咁咧就我今日咧想同大家咧即係講下打印機。咁咧大家咧應該有啲朋友，大部分嘅朋友都有用嘅打印機啦。打印機咧係你屋企咧，通常係你屋企駁住部電腦，或者公司咧駁住部電腦咁樣就去打，即係將啲嘢印出嚟咁樣啦嚇。有人用過打印機係嘛？OK。咁咧，但係我哋 IBM 嗰啲咧
打印機咧，唔係你屋企用嗰啲細細部嘅，好大部嘅，即係你要幻想一下咧，部機咧係10尺長，好似我咁高嘅嚇。咁點解要咁大部咧？因為咧，你屋企個打印機咧，可能1分鐘咧印10張、16張、20張。啊，我哋大公司嗰啲打印機咧，1分鐘係印180張嘅，即係1秒鐘印3張，好快嘅。咁咧，亦都係咧，你屋企個紙盤咧，可能入20張紙、30張紙、50張紙。佢哋嗰啲紙盤咧，可以有2個紙盤，每個紙盤咧有5000張紙嘅，即係成萬張。啊，咁咧而家同大家上下打印機課，咁咧就即係打印機咧點樣將啲影像打出嚟？啊，首先咧就係駁住電腦啦，跟住咧就個電腦俾指示佢嘅時候咧，部打印機咧就開始喐動㗎啦。啊，咁其實咧佢喐動嘅時候咧，佢裏邊咧有好多叫機械嘅運作，咁嗰啲大家唔需要理住嘅嚇。咁係啲齒輪啊，同埋嗰啲皮帶，張紙咧就會帶動。嗱，我哋呢邊要擺紙㗎嚇，跟住呢度嚟到呢度咧，張紙就喺度出嚟㗎嚇。咁我哋嚟到啊嚇，咁咧嗱張紙咧就會帶動去某個位嘅時候咧，咁佢咧係雷射打印機，咁佢有個雷射槍嘅，咁雷射槍咧就將啲影像咧就射落張紙度，咁咧就會上色。咁咧有4種顏色嘅，咁咧有黑色、有黃色、有藍色同埋有紅色。咁基本上咧，全世界所有嘅顏色咧就係靠呢4種色做出嚟㗎。咁你要印乜嘢都印得到嘅，啊，咁咧你上色咧，佢係分開幾次上嘅喎，啊，上完紅色上黑色，上完黑色上黃色，上完黃色就上藍色，啊，幾隻色係分開上嘅。咁你上完顏色之後咧，就會經過一個熱轆，呢個熱轆咧係兩邊嘅，啊，即係佢係加熱同埋加壓同一時間，啊，咁因為咧，佢其實咧嗰個雷射槍將個影像打咗喺張紙度，跟住經過嗰啲顏色嘅時候咧，嗰啲顏色就會黐咗落張紙度。咁黐落張紙度咧，佢就唔係永久噶嘛。跟住咧，佢要經過加壓同埋加熱，將嗰啲顏色係咩咧？嗰啲顏色係碳粉嚟嘅。將嗰啲碳粉咧就壓實，將啲碳粉咧融化同埋壓實落張紙度。咁跟住咧出嚟嘅時候咧，呢個影像咧又會有顏色又實淨㗎啦，啊！係要行翻嚟呢邊先講到㗎，嚇。咁咪我有一日喺度諗下，咦，其實咧呢個打印機嘅運作咧，都好似我哋做呢個生意咁嘅喎，啊，咁點解咧？嗱，我哋咧好似我咁，嗱，我開始加入嘅時候，咁啊入咗個紙盤度啦，咁啊跟住就諗下自己有咩目標咯喎，咁啊將個目標咧，即係好似打落張紙度，即係將個影像打落張紙度，跟住行，咁你即係你要學習噶嘛？頭先我講過啦，係嘛？即係你有冇目標啦？你有目標，你乜都冇學咁走出去就〜即係好難搞噶嘛，係嘛？咁咧就要學習啦。咁你學習咧，你學咩咧？係好多嘢學㗎。啊，咁咧譬如你要學邀約啦，你學點樣分享呢個生意啦。啊，你點樣學講制度啦？你點樣學帶團隊啦 ？follow up 啦 ，follow through 啦。啊，咁你亦都有好多堂俾你上嘅，即係有好多會議啊，可以幫到你嘅。譬如咧啊，有OPP 啦，其實 OPP 都有嘢學㗎啦。你重複去聽都有嘢學㗎啦。咁智思大學啦。咁你哋團隊自己嘅訓練啦，咁艾慕老師嘅總裁班啦，啊，而家我哋創業新典範啦，啊，譬如好似今日都係啦，Diamond Showcase 啦，呢度咧大家都係學到嘢嘅，啊，咁學完嘢之後咧，大家要出到個市場咧，即係去運作呢個生意，去運作呢個生意嘅時候咧，大家經過嗰個熱。即係加熱同埋加壓係咩咧？係考驗同埋磨練。你學習咗，你永遠唔用，永遠冇成果㗎。你學習咗，你出去真正運作呢個生意嘅時候咧，受到考驗同埋磨練。如果你能夠學習之後受考驗、受磨練過關之後咧，出嚟呢一張咧就一張
充滿色彩、璀璨燦爛嘅鑽石人生啦。咁咧，我哋有時咧，即係以前啊，我嘅工作咧，有時啲客人咧，即係叫我哋去話部打印機喐喐下唔喐喎，有問題喎。跟住我哋睇一睇，一開機，喐喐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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喐，咦，停咗喺度喎，真係唔喐喎。咁咧有道門打開咧，即係佢經過呢個路徑嘛，打開咧睇一睇張紙。啊，點解唔喐咧？睇下張紙，啊，原來嗰張紙咧有個角咧摺起咗，頂住咗啊！行唔到啊，停咗喺度啊。咁我哋通常會點做咧？我哋咧攞張紙出嚟，掃一掃個角，跟住咧就攞翻去呢度，擺翻落個紙盤度啊。跟住咧就再開機啦。咁開機行到呢度，咦又停咗喺度嘅，明明搞掂咗㗎。啊，又攞出嚟睇下先。咦，嗰個角咧又反起咗喎，又頂住喺度喎。咁啊，唔緊要啦。咁再掃一掃佢啦。又攞翻嚟呢度擺喺度。跟住又撳機啦，又行到呢度，又停咗喺度嘅。我有時諗下咧，呢個生意咧都差唔多啊。因為點解咧？你哋有冇時咧？即係同啲 partner 講啊，喂，你哋嚟學習啊，你哋嚟總裁班啊，你哋芝斯大學啊，呢啲 partner 唔係話你哋啊？點解啊？我嚟過咯，我嚟過一次噶咯喎。哇，又要俾錢學習啊？你知唔知咧？以前嚟講咧，如果真係嗰張紙，哇嚟到呢度擺過去，又嚟到呢度，又擺過去，又嚟到呢度，都係反起個角嘅。我哋會點做啊？攞張紙出嚟，捽埋佢，抌落垃圾桶。不過大家唔使擔心，喺 USGS 裏邊唔會咁做嘅。喺 USGS 裏邊咧，攞你出嚟，打開個櫃桶，攝你落櫃桶先，閂翻埋佢，等你冷靜一下先。我哋唔會因為你停咗部機嘅，我哋攞你出嚟擺埋佢，部機要繼續行嘅，大佬。跟住間唔中咧，咪揦開櫃桶睇一睇咯，睇下你個條頸得翻低未咯，咪打電話俾你咯。我哋下星期咧有 Diamond Showcase 啊，你嚟唔嚟啊？我哋咧7月幾咧？又有呢個總裁班啊，你嚟唔嚟啊？如果你即係有啲咩唔妥啊，冇嘢啦，拜拜，閂翻埋個櫃桶咯。我想問在座有邊一位咧係你嘅 partner， 你嘅上屬打過唔止一次電話叫你先嚟㗎？你快啲多謝佢，知唔知啊？你知唔知啊？初我都係擺過喺櫃桶度㗎。我都係唔聽話嘅小孩子嚟㗎。不過好在阿 Kim 間唔中攞出嚟睇下我條頸，哇！搞掂未先啊？後尾都算 OK 啦，嗬。好在 USGS 呢個文化好咋，好在我都肯耷低個頭咋。如果唔係啊，嗰個 Diamond Pool 啊，唔知俾邊個攞咗？喂，你知唔知啊？嗰個 Diamond Pool 啊！差唔多我以前工程師1年人工啊，3個月分一次，都未計個月嗰啲。好在後尾聽話咋。唔好意思啊，有啲複雜啊，要記啊。OK。你知唔知成個過程中最難係咩啊？成個過程中最難係咩啊？最難
係你要自己變成一張白紙，走入去個系統嗰度，跟住行，同自己定目標，問自己有咩理想，跟住去學習，睇晒所有 USGS Official Channel 啲嘢，參加每一個會議，哲思大學總裁班，你哋自己團隊嘅訓練 ，OPP、Diamond Showcase、創業新典範，全部都學習，跟住去個市場度受考驗，跟住出翻嚟，咪轉成人生咯。但係有時有啲朋友咧，學啲唔學啲喎，其實佢嚟下唔嚟下就變咗學啲唔學啲啊！嗱，佢行到去嗰度，原本有4隻色嘅，黑色、黃色、藍色、紅色，佢淨係嚟咗黑色，佢咪覺得做呢個生意好黑暗咯？哇！做呢個生意好黑暗啊！最怕佢咧學咗半桶水咧，走出去同人哋講，人哋話：喂，你發展呢個哲思一段時間，你發展成點啊？唉，哲思呢個生意好黑暗㗎。有啲人學咗黃色喎，黃色係咩嚟㗎？黃色咧，通常咧俾人睇戴有色眼鏡睇㗎嘛。佢出到去咧，人哋咧戴有色，佢淨係學咗黃色，佢講咧淨係識得講黃色嗰啲嘢，人哋咪戴有色眼鏡咁睇佢咯。佢咪俾人睇當即係怪物咁睇咯，係嘛？有啲淨係學藍色，淨係學藍色咩啊？藍色好幽怨㗎嘛。哎呀，好唔開心啊！做呢個生意。有啲淨係學紅色，哇，好危險㗎呢個生意。啲朋友會走晒㗎。我咁多年啦，只係越做越多朋友，我都一個朋友都冇走過，成日走埋嚟約我食飯，我唔得閒。你學嘢學全套啊！所以你嚟會議一定要嚟晒啊！你嚟啲唔嚟啲，學啲唔學啲，行到出去，你俾人恰，我哋幫唔到你㗎。咁咧，即係有啲人學啲唔學啲，跟住去到考驗嗰度咧就可以咁樣講嘅。你學啲唔學啲咧，就算你即係受過考驗之後咧，你出嚟嗰張紙咧，因為你啲色唔夠實啊嘛，即係好虛嘅唔夠實嘅。有啲咧就學咗嘢啦，但係咧個考驗唔夠考驗唔夠咧，即係嗰啲顏色咧上得唔夠實。咁你張紙有時咧，我哋攞出嚟睇睇，哇，喐一喐，咦，跌晒落嚟嗰啲顏色。或者跌咁啲嘅，你考驗唔夠，可能有機會咧，你去到某一個位置，或者去到某一個階段，但係唔夠實啊，嗰啲顏色跌晒落嚟嘅。我係記得仲有啲嘢講嘅，所以要行翻埋你呢度先。有，如果拍就拍埋先啦，唔該。多謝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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其實我後尾發覺咧，有時候咧，你點樣講咧？我相信有啲 leader 咧，或者有啲領袖咧，去到某一個階段咧，所謂去到瓶頸位。其實你去到瓶頸位咧，有機會咧係我哋以前成功嗰種方法或者成功嗰種特質，令到我哋嘅瓶頸位，甚至乎咧會令到我哋咧跌翻落嚟。打個比喻，如果我過往即係假設我係靠個人能力去成功嘅。去到某一個階段咧，係會去到瓶頸位。咁我要學習咧點樣同人哋合作，學習點樣團結。如果我過往係因為我好講得我同10個人講，9個半都簽單嘅，但我冇借助系統嘅。去到某個階段咧，我點可以同1000個、100個人、1萬個人講咧？我一定要借助系統啊嘛。所以咧，我後尾發覺咧。當我哋咧去到某一個階段，
你發覺咧，你嗰幅圖咧唔係你想要嗰幅圖，你可以點樣做咧？阿 Kim 教 Back to the basic， 變成一張白紙，行入個系統度，放低自己，歸零，由頭學過，去學習，去學習，去學習，受考驗，受考驗，去學習，去學習，行翻出嚟。其實呢一個咧，我喺呢兩日咧，即係好多謝阿 Kim 啦，俾機會我嚟呢度學習。即係呢兩日咧，即係聽咗好多領袖講嘢，亦都聽咗阿 Kim 有啲分享咧，令到我更加體會深。就係當嗰幅圖畫唔係你想要嘅時候，你要放低一啲嘢，重新學習。呢個唔難明係嘛？啊，多謝多謝。仲有一樣嘢咧，就係咧，好多時咧，我哋咧聽到，譬如一個成功人士。人哋話佢點解會成功呢？好少人咧會話，因為佢做得嘢咯，因為佢講得嘢咯，因為咧佢咩叻咯。通常咧就係話呢個人成功，因為佢有眼光；呢個人成功，因為佢有勇氣；呢個人成功，因為有毅力，因為佢有堅定嘅意志力。各位朋友，阿 Kim 喺6年幾前已經憑佢嘅眼光、憑佢嘅勇氣、憑佢驚人嘅意志力，幫我哋開咗一條路。在座前面所有嘅鑽石總裁、所有嘅總裁，都為你哋開咗一條路出嚟嘅。而家接下落嚟，就係你哋有冇呢個眼光，有冇呢個勇氣，有冇呢個毅力同我一齊行呢條路？你哋有冇啊？其實咧，呢個打印機咧，我哋以前咧公司俾個名咧叫做咧，唔係叫 printer， 叫 production printing system， 生產式打印機。你知唔知捷斯平台上邊？呢部打印機咧唔係度度有嘅，淨係得 USGS 有嘅。呢個咧就係 USGS 嘅鑽石生產式咩機咧？鑽石生產機，講住先啊！其實咧好奇怪㗎，有好多人咧一開始咧。即係我試過有，即係嗰個人聽完 OPP 同佢傾單嘅時候咧，佢問我：喂，究竟呢個生意點樣做㗎？你要話到我聽點樣做，你要話到俾我聽點樣做啊，我先至會參加㗎喎。哇！我咁樣啊？其實我想問大家，你哋屋企咧用嗰個打印機咧，你知唔知佢點解會？如果我唔今日未上過呢個堂，未講過俾你聽，你知唔知佢點樣喐㗎？就我講俾你聽點樣喐，但係後邊嘅嘢你唔知啊！後邊仲有唔知幾多10個齒輪啊，嗰啲幾多10條嗰啲帶咧帶住啊！其實我哋成日話：喂，入系統啦！你知唔知系統咩？你知唔知系統咩？咁你哋知唔知系統咩啊？有冇人覺得自己完全知道系統係咩？舉手。唔使驚，我都未知。我唔使知道個系統點樣運作㗎。喂，個系統 USGS 阿 Kim 建立出嚟嘅喎。你知道成個架構係咩咩？哇！佢揾埋阿穆老師做顧問，揾埋 Ewan Samson 一齊去研究個系統出嚟。你要知道晒，你咪要做多幾廿年人嚇？你真係嗰日你都未知道晒啦。佢哋咁多個人嘅即係嗰個智慧啊、個經驗加埋一齊，我唔需要研究
清楚佢咩運作。我咧就中意咧賺到錢，跟住再研究佢係咩嘢。有啲人咧中意研究咗先賺錢，咁你做邊啲啊？賺咗錢先啦，係嘛？所以咧，其實咧，成日有啲人問我咧，喂，個系統究竟咩？系統係講咩？你行入去，自己行幾個圈，就算你唔知咩，你都可能賺到錢嘅，你都可能揾到你自己想要嘅嘢㗎。你研究好晒，你成日哇研究，我哋唔係做研究生啊嘛，係咪啊？啊，咁咧就單機講完啦，翻返嚟呢度。最後咧，我想講講咧就係聽日同埋後日咧就係馬來西亞智斯大學嘛。其實我講個故事俾大家聽。我初咧都唔識得運用系統嘅，所以咧阿 Patrick 咧出世咧遲咗3年。我09年9月嗰陣時已經同佢講呢個生意㗎啦。跟住我之後每年咧都同佢講3、4次。不過咧我自己同佢講，我當其時咧講啲嘢咧，唔好話佢唔明啊！我自己都唔知自己講啲明唔明。但係咧我唔聽阿 Kim 講，又唔聽，即係冇跟系統方法。人哋話 ABC， 我話 AC 我自己做 A， 佢做 C，AC。咁咧卒之咧，去到2012年咧。咁有一次咧，香港咧辦智斯大學，咁我就打俾 Patrick， 我話 Patrick， 喂，我哋而家我哋有智斯大學呢個活動喎，你嚟唔嚟啊？你嚟唔嚟到啊？咁樣，咁 Patrick 話，橫掂我都喺香港，咁我嚟啦咁樣。咁我同哇，咁我好開心喎。跟住阿 Patrick 咧，佢嚟到即係智斯大學個會場，嗰陣時咧喺香港智斯大學咧，仲人少少嘅，1000人到嘅啫。跟住阿 Patrick 嚟到咧，一見到我咧就走埋同我握手。佢話：哇，蝦哥好嘢喎！因為我同佢好熟，佢叫做蝦哥嘅。跟住我話咩事啊？我話恭喜晒，恭喜晒！我話咩事啊？哇，由你一個人搞到咁多人啊！我話唔係全部都係我㗎。其實 Patrick 嗰陣時咧，哇，佢見到我，喂，我叫做即係發展呢個生意一段時間啊嘛。哇，佢見到會場咁多人，覺得咧好多大部分人都係我啦。但係其實咧嗰度咧，就算佢覺得唔係大部分人都係我咧，都起碼一半嘅人係我。其實嗰1000人咧，我得100個到嘅咋，我團隊。哇！咁佢覺得哇犀利喎，好犀利喎咁樣。跟住咧，由嗰一刻開始咧 ，Patrick 咧就對呢個生意咧另眼相看啦。各位伙伴，你想唔想你嘅朋友或者你擺咗喺櫃桶嗰度嗰啲 partner 對呢個生意另眼相看啊？咁你哋要做咩啊？打電話約佢嚟咯，問下啫嘛，我都係問緊啫嘛 ，Patrick。得唔得閒嚟啊？就唔做到時間啊？抽唔抽到時間啊 ？Patrick 雖然大隻少少，生佢係辛苦啲嘅，但係生咗之後個收穫啊，哇！你哋想唔想要呢啲收穫啊？咁你哋有冇呢個勇氣？有冇呢個勇氣？有冇呢個眼光？會唔會下定決心，堅持到底，繼續同身邊嘅朋友分享，生返幾個 Patrick 出嚟，好唔好？今日分享咁多，多謝大家。